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Yumi。今日咧一條片話俾大家知眼鏡人點樣揾眼鏡咧。我哋喺室內咧可以戴防藍光眼鏡。咁喺室外咧，我哋可以玩變色眼鏡。變色眼鏡點樣玩咧？我哋可以變粉紅色、變藍色、變灰色、變紫色。咁樣仲未夠過癮，我哋仲可以有水顏變色。咁樣仲未夠玩喎，我哋仲可以水顏有顏色，我哋可以水顏藍色、水顏白色、水顏橙色同埋水顏深藍色。之後咧，所有方法你並埋一齊，我哋仲可以有一個偏光眼鏡。咁以上多種玩法咧，係咪心動有一種適合你哋過嚟整我呢度玩要幫你量身定製？我哋嘅地址就係路34A區A061樓整夢眼鏡。今日係咁多，我係Yumi，拜拜。